爭少少就成功噶啦，馬娜。你做嘢硬係要衰收尾嘅。而家應該要點做好咧？大魔界長降臨。你哋睇唔睇到我個光頭啊？你個光頭？你係咪大破壞和尚嚟？唔使怕噶，收拾佢啊！你哋唔好睇小我呢個和尚啊！佢哋真係唱得好好聽啊！好嘅歌聲可以洗滌心靈。出手啦，收拾佢哋啦！好心你咪成日睇埋啲咁暴力嘅節目啦！人生最重要嘅嘢就係愛心，愛心有咩用啊？最緊要係戰鬥嗰陣要贏啊！我覺得屋企而家好似多咗個胡納多咁啊！佢咁樣，貝坦特姐姐你一啲都唔擔心咩？佢嘅性格變得咁快，我都分唔到邊個打邊個。呢排部機成日都係咁嘅。喂，你幾個啊？你做咩眼定定咁望住我哋？幫我整翻好部電視啊！豆丁啊！你叫邊個豆丁啊？做咩叫下突然間轉口噶？斯拿多，你居然叫我個名？算數啦，其實都冇咩嘅。話時話啦，而家馬拿唔係去查緊嗰個邪教之壺嘅來頭咩？做咩啊，貝坦蒂？啱啱聽到嘅爆炸聲同叫聲，好似唔記得解除萬平嘅安全裝置啊！又俾嗰隻嘢搞成我咁啦！現場馬羅你搞出嚟噶嘛？呢啲就叫做應有此報啊！查成點啊？有冇咩進展啊？邪教之壺原來唔係直銷貨品嚟噶，邊個放落去邊度生產都唔知，所以點查都查唔到佢嘅來歷啊！搞錯啊！點解你硬係用埋晒啲咁麻煩嘅道具噶？你唔好咁勞氣啦，雖然查唔到來歷啫，不過都唔係冇晒辦法。你有咩辦法啦？雖然唔知道來歷，但係邪教之壺肯定係一件傳說級嘅魔界法寶嚟嘅。我估佢應該唔會係一級神或者一級魔所用嘅法寶嚟。呢件魔界法寶咁犀利，擁有佢嘅人肯定級別更加高。咁講即係咩意思啊？比我哋嘅級別仲更加高？唔通係神明大人？又可能係大魔界長。大魔界長係邊個？你係人類嚟㗎，根本冇資格係大魔界長啊！大魔界長就係魔界屬性最高嘅負責人嚟，地位等同天上界嘅神明㗎。姐姐。多魯柏，哎呀，好少可你一個人嚟呢度噶。你係邊個？呢個人嘅態度仲係咁囂張嘅。舊年我技不如人，唔夠你哋鬥，但係今年絕對唔會輸俾你哋噶，小心啲啊！沙椰子小姐真係一位氣質高貴優雅嘅名門淑女啊！係沙椰子，冇錯啦，叫沙椰子。佢唔襟玩，唔襟激，最啱係整蠱佢噶啦。係你啊，胡蘭多。呢個時候你點會喺度嘅？我只係咁啱路過啫嘛。田宮先生，大龍先生。田宮先生大龍先生，要即刻搵個醫生睇下你啊！你等一陣，唔好行開啊！原來我係識咗咁多好朋友。冇錯。曾經同佢嚟過呢度一齊睇咁靚嘅夕陽，佢係邊個咧？咪係精平佢咯，你連佢都唔記得？冇錯啊，係精平啊，似乎已經開始咗。好啦，以後就拜託你啦。你真係咁就放棄啊？我同樣感覺到自己嘅靈魂逐漸偏向屬神聖，但係再係咁嘅，
我遲早都會消失。當完全失去魔性，胡拿多就完全係女神，咁唔係仲好咩？我半神半魔嗰陣度過嘅日子，同身邊嘅人創造嘅回憶，真係可以完全忘記晒咩？呢一層啊，講出你嘅心聲啦。講真嗰句，係咪好驚啊？好驚失去以前嘅記憶。我睇得出你好想保留同嗰啲人嘅回憶，你唔想失去嘅係咪？我嘅性格始終係有啲問題。我同你一樣，我哋係一體嘅。你講嘅嘢係咪真㗎？係啊，再係咁落去嘅話，姐姐魔性嗰邊好快就會完全消失噶啦。唔係啊嘛？你點解覺得佢會就快消失啊？你諗翻下，姐姐頭先嘅情況，頭先嘅胡拿多，哦，冇錯，魔性胡拿多開始失憶啦。即係話，最終胡拿多會成為一個完全嘅女神咯。係咁嘅話，到底有咩問題啊？問題係，從此呢個世界就會少咁個任性不羈、中意整蠱人嘅女神，我就覺得對呢個世界冇咩影響啦。乜會咁樣噶？我唔要咁樣啊！胡拿多同貝坦蒂姐姐唔同噶，我唔要唔同我嗌交嘅胡拿多啊！斯納多，有冇方法可以改變到啊？不如求下神明啦，叫佢出手幫下胡拿多。神明大人，佢只係會處理喺胡拿多分離出嚟嘅女神程式，邊度唔妥嘅就修改邊度。但係係咁嘅情況，神明大人肯定只會趁住呢個機會，令到胡拿多變成完完全全嘅女神啊！咁即係完全冇辦法。你哋幾個仲記唔記得我曾經講過嘅嘢啊？雖然表面上好似真係冇晒辦法，但係其實仲有一個辦法。胡拿多，瑪娜講得好啱，我知道有邊個可以幫到手。佢擁有可以同神明匹敵嘅力量，好聲氣啲同佢講，話唔定佢會肯過嚟幫下手嘅。如果佢肯出手嘅，佢係邊個啊？大魔界長希拿多。冇錯啦，呢個就係我嘅答案。另外一個嘅我，成日話唔希望會冇晒半神半魔嗰陣嘅回憶，原來係因為仲掛住佢。既然係咁，我就尊重另一個我嘅決定。我係咪冇資格做女神啊？邊係呢？係咁，件事拜託你哋啦。我唔出嚟講清楚，就算第日做咗女神，都會做得唔安樂。你咁樣幫我，多謝你。係咁，我叫佢嚟啦。好啦，咁重要嘅人都可以咁易叫到佢嚟咩？我都唔知道啊！你做咩一聽到佢嚟就咁驚青啫？唔係咁多事啦，你仲係個細路女，梗係唔知咩事啦。喂，係我啊，好耐冇見，今次都係第一次打俾你。係朋友嚟噶？唔係啊，唔應該話係朋友，應該係。你都知道發生咩事噶啦，唔使詐帝啦，我知你知道成件事。等陣啊，我仲未準備好噶，等陣先啊。有咩事啊？佢而家過嚟。咁容易叫到大魔界長嚟？梗係啦，呢一個大魔界長係我嘅媽媽。到咗啦！佢就係胡拿多嘅。胡拿多過嚟！
我哋好耐冇見啦。你還你唔可以低調少少噶咩？咩啊？我已經算係靜雞雞咁樣過嚟噶啦。平時我去親邊度，就會搞到成個城市周圍都寸草不生嘅。佢真係咁犀利？係啊，箍頭髮嘅頭飾，仲有手上嘅手鐲，全部都係風環。吓？咁樣即係話佢嘅力量好強大。你就係貝坦蒂啦，而呢個就係斯拿多。係啊，同嗰個人一樣樣啊！希拿多係姐姐嘅媽媽。これで本當に魔界のトップなの？真係幸會啊，希拿多。你一定就係心理型1啦，係咪咧？完全聽人講嘢嘅性格同胡拿多一樣啊！你唔使咁讚我我最中意就係呢一種傻仔，眼神就好純情啦，但係唔知我心到底喺度諗緊啲咩咁呢？真係好想睇下。好啦，快啲話俾我知，你哋到底發生咩事啦？做咩啊？係咪想走人啊，馬娜？咪講笑啦，希拿多大人，我點敢走人喎？神聖同魔性合二為一啊，唔係冇可能嘅事，不過就好麻煩啦。咁難得有咁嘅機會，是但做一樣啦。我唔打算咁樣做喎，半神半魔先至係我嚟，是但揀一樣會失去自我嘅。我可以融合兩種性格，但係有個條件就係胡拿多之後要翻去魔界同我住。我早知你會咁講，冇錯，我係一個半神半魔嘅女神，但係我始終覺得有機會做到女神係我畢生嘅榮幸嚟。所以我絕對唔會應承，我唔會跟你走。點可以咁厚面皮叫人跟你翻去住噶？歸根究底啊，都係魔界古怪法寶搞成咁噶，你根本就……你係話我唔啱啊？就算你講嘅法寶真係同我管嘅魔界有關，咁又代表啲咩？神魔永遠係水火不容，戰鬥起嚟乜嘢都會用噶啦，用咩法寶都只係為咗達成目的。成王敗寇，我覺得唔使負咩責任喎。如果真係要追究責任，就只可以怪你哋嘅功力未到家，搞到胡拿多而家嘅性格變成咁樣。我諗住自己個女開口求到我，所以先至開個少少條件啫。你居然咁話我？唔該，你唔好咁樣嚇我個妹啊！不愧係大魔界長，只係一個眼神就已經令人咁心寒。好啦，既然係咁，我唔使胡拿多跟我翻去魔界住啦。但係有個條件噶，我有一個心願，你要幫我完成呢個心願先至有得傾啊。到底係咩心願啊？係秘密。講咗等於冇講，始終都係要帶胡拿多翻去魔界。有啲本事啊，但你呢招已經出盡全力啦。咁使唔使我再用多一次？冇謂同你鬥啦，我睇得出你係識得透支力量嘅。咁好啦，型啊！睇小魔界人物嘅力量係絕對冇好處嘅。不如咁啊，我而家同你簽份合約，等你知道魔界人物絕對有合約精神。你咁講係想話我知交易要收信用啫？講得冇錯，我最中意人話頭醒尾噶啦。其實邊個叫我做嘢都冇所謂，最緊要係俾到我要求嘅酬勞。就算要我毀滅個世界，我都做得出噶。唔係啊嘛？咁就當然要同代價成比例啦。我諗你哋冇人俾得起。如果真係俾得起嘅，我一定會咁樣做嘅。唔好意思，扯得太遠添。係啦，你諗成點啊，胡拿多？咁好啊，只要傷害唔到我嘅神聖尊嚴，我唔會同你計較嘅。
我絕對冇咁嘅意思，我可以向天發誓噶。你就算發誓，我都唔會信你噶。佢信唔信得過噶？我諗應該唔會有事嘅。魔界人物通常都會遵守合約精神噶，更何況咩啊？貝坦弟，我你過一過嚟啊！係有咩事啊？你呢個型一都唔錯噶噃，從來冇人夠膽喺我呢個大魔界長面前提出意見嘅。可唔可以讓咗佢俾我啊？唔可以。笑笑口講，但係就拒絕人嘅。希拿多，可唔可以問你一個問題啊？問咩問題啊？點解會同胡拿多分開？我想問，點解等到收到胡拿多嘅電話先至過嚟？我邊度有等到佢喎？真係冇等？你咁講，實有自己嘅原因嘅。越睇你就越似嗰個人啊！我就係最憎佢呢樣嘢噶啦。算啦，我同胡拿多嘅關係可以好似而家咁，已經好滿足。你真係咁諗咩？梗係啦。胡拿多，其實你係咪一直都好憎你媽媽噶？其實我都唔知啊，唔算中意又唔算憎啦。係咁好啦，而家開始啦。雖然唔甘心，但係都唔可以唔佩服佢。一個咁複雜嘅魔法陣，話咁快就搞掂。你唔係啊嘛？見到啲咁嘅嘢就咁驚訝咯？以後仲有好多重要嘅嘢等住你去做嘅，胡拿多。有嘢要我做？512節咒語由你一個念晒，記住絕對唔可以揾神聖嘅你幫手。唔係啊嘛？你唔係同我講你做唔到係嘛？你話晒都係我大魔界長嘅親生女嚟噶，叫你做少少嘢，幫手念下咒語都話做唔到。哎呀，我點會有個咁嘅女？嚇咗你啦！我照做啦，你唔好喊啊！斯拿多，仲有貝坦蒂，我哋兩個一齊幫你手啊，姐姐。你哋兩個係咁，即刻開始啦！就係咁就似樣啲。神聖嗰本追唔到添。呢種咒語歌好值得唱。歡迎我自己翻嚟啦，搞掂啦！而家到你履行諾言，幫我完成心願啦！你講出嚟咯，嚟啦，叫我一聲媽媽。唔叫，我將你變翻頭先噶。姐姐，你而家應該明白啦。希拿多佢其實對姐姐你，我梗係知道佢對我其實係點。既然係咁，唔叫，就係因為咁，我至唔可以親近我嘅媽媽。胡拿多，如果我真係親近佢，我嘅靈魂就會偏向屬魔性噶啦。咁會直接影響我作為女神嘅榮耀同埋尊嚴，所以我絕對唔會叫。咁算啦，今次就等你欠我一個人情。正一傻瓜嚟，你好學唔學？偏偏呢樣嘢就學晒我。
開你啊！睇嚟我真係管教無方，唔識教細路啊！你根本從來就冇教過我。聽住啊，你爭我一個人情，第二日你一定要還㗎。我已經唔記得咗啦。咪以為咁講就可以過到骨啊！我哋遲啲再見，胡拿多。睇怕有排都唔會見。一日を終えるたび今日もあなたのこと大好きでしたとそっと胸に思い返せばほら泣き疲れた日もあったけれどそんな夜をいくつも越えてたどり着いた場所そして幕開けたストーリーなんだか夢みたいなリアル少し照れ笑いながらも繋いだ手はきっと数えきれぬほどの愛の予感が溢れ出してるだって紛れもなく他でもないあなたと私は恋人同士なの悪魔シェア拡大には女神たちが邪魔なんだよ。そんな彼女が用意したのは一つの古びたランプ。その威力とは。次回魔族の威信はありますか。ダメ。かわいい。呼ばれて飛び出てうふん。